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個頻道啊！我係香港嘅程式員 Kason。最近呢 Kason 呢就收到一個朋友嘅留言啊，咁呢就係呢一位啦，Carson4S 啊，咁佢呢就留言咗一個問題啦，咁佢呢就問 Kason 啦，就話呢有冇聽過 EasyRig 呢個程式？咁Kason 呢就未聽過啦，但係呢見到有觀眾呢係去留言呢，咁 Kason 都去查究竟咩嚟嘅呢？咁樣。咁於是咧 Kason 咧就去 check 咗啦。咁呢個EasyRig 係乜嘢嚟嘅咧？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其實咧佢就係一個網店嘅程式啦。咁其實佢咧就類似係Shopify 啊，或者係 WooCommerce 啊，咁即係都係一個俾大家一個選擇啦。即係如果大家係諗住去開一個網店嘅話，咁又唔需要寫程式碼嘅時候咧，咁其實 EasyRig 咧都係其中一個嘅 service provider 啦。咁咧就 provide 呢個咁樣嘅 service。咁呢個網友咧佢就問 Kason 咧覺得呢個點樣啦？即係我諗佢嘅意思係咁啦。咁 Kason 就覺得開店啦，即係呢個係 Kason 嘅一個心得嚟嘅啫，即係就唔知道大家認唔認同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嘅，即係呢啲從來都係觀點與角度嘅問題嚟嘅啫。咁 Kason 覺得咧開網店咧就有幾個好重要嘅原則啦嚇，咁就即係應該咁樣講，去開網店。點樣去選擇嗰個網店平台呢？咁其實我諗有幾個好大嘅原則呢，係必須要 fulfill 到啦。咁 Kason 先會考慮嘅。咁第一個原則呢，就係究竟呢個平台呢，佢嘅收費係點樣啦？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個 payment 嘅機會有幾多啦？咁第三呢，就係究竟日後嗰一個費用貴唔貴嘅？咁第三咧就係日後嗰個費用係咪需要持續地俾咧？咁樣定係俾一次就 OK 咧？咁呢個咧其實同我之前咧有一集大家可以去睇翻嘅，如果未睇嘅話就係呢個啦。咁咧就係當時咧 Kason 係有去比較過 Shopify 啦、WooCommerce 同埋 Wix 嘅。咁其實如果有冇睇嘅朋友咧，咁就可以去睇翻啦。咁基本上咧都係圍繞住頭先嗰三大原則咁去做一個比較，同大家一齊 go through 下啦。咁呢個 EasyRig 咧，我第一樣嘢當年即係都會睇佢嘅 pricing 係點樣嘅嚇。咁咧佢就有個免費版，就會有個14.08一個月啦。咁呢個應該係美元嚟嘅。咁又係有貴啲啦，又有個 unlimited。咁大家見到咧，其實咁佢個玩法咧，其實同 Shopify 亦都好相似啦，就係咧佢會係有係啦，咁佢咧就又係有啲限制啦，即係譬如個 product 就最平呢個 plan 咧叫 Venture 啦，咁就100個 products 啦。咁然之後就可以 sell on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咁我諗佢個意思咧就係講緊佢有個 plugin 咧俾你去綁住你嗰個 social media 啦，sell e-goods 啦。e-goods 嘅意思我諗係一啲虛擬嘅產品啦，即係譬如係音樂啊，或者係一啲書籍啦，e-book 嗰啲咁樣啦，都係屬於 e-goods 嘅，我相信係。咁跟住有個 app 嘅版本啦，有個 support 啦，呢個應該係售後服務啦。跟住可以去到 app market 啦，咁仲有一啲 coupon 可以用啊，啲 check out 可以用啊。咁呢度睇落去咧，其實 Kason 就會去再研究啦。就係咁，如果佢收費嘅時候可以俾到100個 product， 咁如果佢唔使錢，咁佢又有幾多個 product 可以俾你用到呢？嗱，咁咧 Kason 就上網揾到資料啦，就係咧原來咧佢呢個 free plan 咧就係點啊？冇 discount coupon 嘅 function 啦，冇得賣虛擬嘅貨品啦。跟住咧，你仲只可以 upload 5個 products 喎。嗱，即係呢個咧，我覺得係好大忌嚟㗎啦。即係因為佢哋開得 e-shop 咧，即係其實你開一個 shop。我諗
大家都應該會認同嘅一樣嘢，就係應該你可以擺得越多貨上去越好嘛，係咪先？咁如果你係得5個貨品嘅時候，我都唔知究竟我呢個 e-shop 有冇用咯。同埋咧，佢話咧你係唔可以去sell 你啲 product 咧，就去嗰啲 social media 嘅平台嘅喎。咁即係咧，如果咁樣講嘅話咧，Kason 就會覺得基本上佢呢個0蚊咧就係廢嘅，即係完全係做唔到一個e-shop 佢應該要有個 function 咯。咁我覺得有時呢啲嘢就你不如唔好俾啦，係嘛？如果唔係嘅話，咁即係你就變咗，如果你嘥咗好多時間咁。用咗佢呢個 software 去 build up 咗一個 e-shop， 但係到頭來原來係好多 limitation 嘅時候，咁係浪費緊大家嘅時間，所以淨係呢樣嘢咧 Kason 已經唔係好建議啦，直情係唔建議大家咧去用 EasyWeek， 因為我覺得佢其實同 Shopify 都係同一個道理啦嚇。咁天下咧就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嘅，即係 Kason 又再講多次俾大家聽，千祈咧唔好成日覺得免費咯，即係尤其你係做生意咧，我覺得。俾啲成本出嚟呢，其實係需要嘅，真係。咁除非你自己去學咗個 programming 啦嚇，咁個大前提其實你係之前因為你係俾咗啲錢去投資自己去學 programming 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你都係有付出嘅。OK，咁唔係一個免費嘅嘢咯。咁所以呢，淨係呢樣嘢呢，即係我都想答翻Carson 4S 嚇，即係我覺得。如果用 EasyWeek 嘅免費版，其實唔使諗噶啦，咁樣。咁如果付費版又點呢？咁付費版呢，嗱，我諗呢位朋友嘅意思呢，就係付費都很少錢呢，就係去 compare it， 就係去同 Shopify 去比較啦。Shopify 呢，佢嘅 basic 嘅price 呢，都要$25一個月嘅。咁而 EasyWeek 呢，就14.8。咁但係個問題我都同大家講咗啦，即係基本上佢哋嘅性質係一樣啦，即係同 Shopify， 即係你都係每個月要去抌一嚿錢俾佢咁去營運啦，咁同埋你都要遵守翻呢個平台嘅守則啦。第二樣嘢，咁第三樣嘢咧，即係嗱，我覺得咧，如果 EasyWeek 同埋 Shopify 比起嚟咧，我覺得 Shopify 係更加 popular 嘅。咁意味住啲乜咧？意味住咧，其實 Shopify 佢嘅 support 咧會多過 EasyWeek 嘅喎。咁嗱，我哋可以即係睇下一樣嘢啦，因為咧其實。即係啲咁嘅平台咧，其實佢最後都係點？佢最後咧，其實都係會透過一啲嘅 plugin 啦嚇，咁咧就去令到佢嘅功能性更加豐富嘅。咁喺呢度咧即係我都想 highlight 一樣嘢俾大家知道啊，就係呢 Kason 咧就去睇個 EasyWeek 咧佢啲 plugin 啊，咁大家見到啦，其實呢個版面上面咧，基本上有好多嘅 plugin， 我諗可能90%或者以上啊。全部都係另外收費嘅嗱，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叫做魔鬼藏在細節上面啦。佢雖然表面上平過 Shopify， 但係咧，如果你想你嘅 e-shop 似樣啲咧，其實你係要 on top 加好多唔同嘅 plugin， 仲要係點啊？每個月都俾嘅呢啲錢，咁所以咧你再細心啲計翻條數咧，分分鐘係貴過 Shopify 嘅。咁但係我都喺嗰集即係前啲嘅集數都同大家講咗啦，其實呢啲平台我係唔建議咯，真係嚇，因為我覺得你好難甩到啊，遲啲嚇，同埋佢好似吸血鬼咁係咁吸你啲錢咯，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如果大家都好富有嘅時候，咁係冇所謂嘅嚇，咁即係我 Kason 都係繼續去 stick to 一樣嘢啦，就係如果你係需要一個正常嘅網店咧，真係揾個 developer 去幫你去做個 WooCommerce 啦，用 WooCommerce 去做一個網站，我覺得係比你更加好咯。同埋咧 WooCommerce 咧，其實佢可以做到好多本地化嘅 payment gateway 嘅，即係譬如係支付寶啊、WeChat 啊，甚至咧其實佢可以連接順豐嘅。咁但係呢個就有啲技術啦。咁其實 Kason 都有諗過咧，即係會唔會推出一個課程俾大家咧，就係關於點樣去用WooCommerce 咧去做網店嘅，咁個價錢咧可能就$2000至$3000左右啦，咁好豐富啦。因為即係我諗大家如果喺香港市場就一定係想收到 Alipay Hong Kong 啦，同埋 WeChat Pay Hong Kong 咁樣嘅，咁同埋都想連接順豐啦，即係俾佢一個可以做到一個自動化嘅
發貨服務嘅。咁呢個我覺得呢個內容係好創新啦。咁同埋香港其實我見唔到有人真係會咁樣去教大家咯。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咁不妨即係留言喺話俾我知道啦，即係喺 YouTube 嗰度，因為開個課程我都要知道大家有冇興趣咁我先去做噶嘛。因為做一個課程其實要好多時間咯嚇，咁所以即係希望大家，如果你係有呢個需要、有興趣嘅、想學嘅，咁其實係可以去 offer 呢個咁嘅 course 俾大家啦。咁但係要大家話俾我聽，你哋想唔想學啦嚇，咁我先可以去做噶嘛。Kason 咧最近先知道咧，原來有好多朋友仔咧，即係都唔知道原來 Kason 係有幫大家整網店嘅一個 service 嘅。咁所以咧 Kason 要喺度咧，即係都同大家介紹下，其實 Kason 咧係會接 job 嘅嚇，係會以一個 freelancer 嘅形式咧去接 job 啦嚇，幫大家咧去用 WooCommerce 去做網站嘅同埋網店嘅。因為點解會揀 WooCommerce同埋 WordPress 咧？就係因為佢會成本平啲啦，同埋會快啲可以起到貨俾大家。咁如果大家即係要 Kason 由零開始寫起咧，咁唔係唔得嘅，即係因為 Kason 而家都係用緊 Django 同埋 Python 啦，咁都係可以做啲customize 嘅一啲 website 嘅。咁但係我諗，如果大家係淨係 look for 一個網店嘅時候咧，咁用 WooCommerce 同 WordPress 去做咧，個時間會快啲啦，同埋亦都個成本會平啲。咁其實係叫做點啊？我哋係 win-win 咯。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有需要咧，就可以聯絡 Kason 啦。咁 Kason 咧嘅聯絡方法咧，就喺網站嗰度啦，咁大家可以去睇睇啦，有興趣好冇？咁今集嘅時間呢，就去到呢度先，咁呢，我哋下次呢，再傾過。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段影片嘅話呢，記得呢要去 subscribe、share、comment 同埋 like，YouTube 先會知道你係中意呢一類嘅影片啦，同埋第日呢，大家想睇翻呢段影片，咁都容易揾到嘅嚇。咁呢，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